嚟到愛家之意嘅頻道，我係今期主持人鳳姐。今日嚟到我哋一期嘅呢一個水藍天，分享一套超級選盤俾到各位嚇。我哋一期嘅呢一個56個平方嘅總價咧，只需要13.6萬就可以擁有一套拎包入住好溫馨嘅一套單位喎，仲係可以一覽無敵山景以及我哋田園風嘅添。嗱，如果有考慮我哋一期水藍天單位嘅，就千祈唔好行開啦，跟住我鏡頭一齊去睇房嚇。咁我哋睇房之前咧，循例去講翻我哋呢一邊嘅生活配套同埋交通配套。一期水藍天呢邊，如果嚟過我哋呢一附近住嘅，應該有所了解嚇。就佢嘅唔理係生活配套同埋交通配套，落樓咧都係超級方便嘅，而且咧出去海灘咧都係好近嚇。嗱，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鳳凰酒店啦。鳳凰酒店樓下咧就係我哋嘅沙灘，呢個沙灘咧係一路連接去到我哋小徑灣嗰邊去嘅嚇，可以游水啦，又可以踩單車、跑步嘅。嗱，咁我哋生活配套嚟講咧，往我哋嘅大門口落咗大門口左手邊過去咧，200米唔到就係我哋嘅呢一個銀富市場。喺呢一度咧就可以解決到我哋嘅日常所需，一日三餐。咁我哋嘅交通配套咧，出咗大門口右手邊過去，我哋第一個轉面呢度落去咧100米，然之後就右轉出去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一期嘅交通中心。喺呢一個位置咧就有翻呢個京橋巴士翻去到我哋嘅呢個蓮塘或者係羅湖關口嘅。呢度翻去到蓮塘咧大概70分鐘左右嘅時間，然之後25蚊嘅飛價就搞掂啦。所以唔理係生活定係交通，喺水藍天呢一度咧都係落樓5分鐘就可以滿足到大家嘅。OK， 我哋事不宜遲，上去睇樓。好，我哋上到單位門口呢度啦，入門開始睇。嗱，呢個門啊，呢啲都係統一嘅膠標嚇，呢種門咧係比較襟用嘅，唔使去整佢啊，換翻個智能拍卡鎖就 OK 啦。咁入門嘅左邊咧就係我哋3段式嘅一個廁所，係完全做到乾濕分區嘅。中間咧就好大嘅一個洗漱盤嚇，企2個人完全冇問題。咁我哋右邊呢個位置咧就係好大一個淋浴區。嗱，阿鳳企緊喺呢個位置顯得好細係嘛？咁對面呢一邊咧就我哋嘅坐廁位，空間係夠足嘅，但係唯一嘅缺點咧就係屬於一個暗廁，係啦。少少缺點，上面有翻個熱水爐嚇。咁我哋嘅門嘅右手邊就一字排開嘅一個廚房。呢個廚房咧之前咧係有少少嘅煮食嘅，有見到啲嘅呢一個污糟，後期搞下衞生就 OK 啦。呢邊係星盆仔，中間呢一個位置咧係預留咗呢一個洗衣機位嘅嚇。後期我哋自己去買翻個洗衣機就 OK 啦。呢啲櫃門啊，呢啲都算係保養得 OK， 都有咁白淨嚇，全都簡單嘅一個清潔就可以用到啦。咁望翻我哋嘅休息區，咁成個休息區咧一眼係可以到底嘅嚇，56個平方都算係比較實用啊，因為佢呢個開間咧係特別闊落嘅。嗱，呢一邊咧擺咗好大一個衣櫃嚇，擺完衣櫃之後咧，佢都唔會話顯得即係呢個好似話佔用咗中間嘅過渡嘅位置，完全冇嚇。呢度有個 mini 嘅呢一個雪櫃啊，雖然細都係夠用嘅嚇。過嚟呢一邊咧，仲係可以擺咗1台4人凳喎。咁其實呢一個單位係咪可以隔翻出嚟呢一個一房一廳咧？嗱，中間做翻個屏風，或者將呢一個衣櫃拉過嚟呢個位置隔下，咁呢一邊做飯廳，呢一邊做房，你中唔中意？嗱，呢個咧就係個人少少建議，就睇我哋後期個人嘅一個需求去改翻嚇。呢個電箱嘅隔離咧，呢一埲牆咧有啲甩皮啦，後期要揾師傅油一油。其他地方都算保養得 OK， 就呢個位置嚇。後期批一批，局部批一批就 OK 啦。咁地板咧係之前發展商嘅交標係呢一個木地板嚟嘅，原木風，但係咧每一個地方都保養得特別好，冇任何開罅或者係翹起身嗰種效果嚇，完全冇嘅，所以係搞下衞生就 OK 啦。咁我哋嘅頂咧係統一嘅發展商嘅交標啊，同埋個牆面都係呢一啲雞蛋黃嘅，吊頂嘅呢一啲邊邊角角嘅地方咧，亦都係有少少嘅呢啲甩皮嘅現象，所以都要去局部整翻。
燈咧就係原始嘅呢啲燈泡仔啦，所以亦都要去換翻個靚仔啲，或者你可以唔中意咁亮嘅話，呢個都係可以接受到嘅，就換翻嗰啲依家啲吊燈啊，或者燃嘅嗰啲風扇燈啊咁啦，睇起身咧會更加之溫馨嚇。呢邊係米半嘅一個大床，三邊落床空間係一定夠足嘅。過嚟呢一邊咧就比較簡單啲啦，超級 mini 嘅電視櫃以及我哋嘅電視嚇。咁呢個位置咧，其實我哋都係可以 design 之前係好多業主嚇就抌半少少喺呢一度咧做一大排嘅定制櫃，咁成間屋咧收納空間咧就超級強噶啦。加埋呢一度，如果你再隔一下咧，呢個咧就相當於好市正、好靚嘅一套一房一廳。嗱，呢個就個人嘅少少建議啊，睇下你有冇需要。如果有需要嘅話，就可以去參考下嘅。嗱，咁我哋出入望翻個露台同埋我哋最靚仔嘅景觀。嗱，露台咧就係一個長方形嘅一個露台嚇。好市正嘅，咁呢一邊呢個位置咧，後期我哋其實亦都係可以做翻個洗衣台嘅，佢已經預留咗我哋呢個水喉同埋去水位嘅嚇，睇下你有冇需要。如果需要嘅話，洗衣台上面做翻少少嘅呢一個吊櫃，咁你嘅收納空間真係好正啊！主要就係我哋呢個景觀一線無敵山景以及我哋嘅田園風嚇，可以望到成個半海環山，中間咧仲有一個水果採摘嘅一個基地嚇，呢一度有摘草莓啊、藍莓啊、呢啲青棗呢啲嘅，真係好新鮮嚇。不過價位就有啲貴嚇，呢啲草莓之前咧係30蚊一斤嘅，藍莓咧係100蚊。但係如果你真係中意冇咁多嗰啲防腐劑啊、冇打蠟嘅咧，呢個係唔錯一個選擇嚟嘅嚇。咁我哋樓下咧呢邊就係主幹道石化大道啦，呢個喺東西方向往我哋嘅呢一個西翻去咧，可以翻去到深圳或者大亞灣嗰邊，右邊咧就去到我哋惠東㗎嚇，呢條主路啊，咁所以佢嘅交通咧係超級方便嘅。左邊嗱，對面呢一個屋苑就係我哋嘅鑽石海，佢嘅對面呢個位置咧，即係呢個方位行過去咧200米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京橋巴士嘅一個交通中心，就係我哋嘅第2站嚇一期交通中心呢一度啊，喺嗰個位置落完車行翻嚟5分鐘就 OK 啦。咁再慢慢行到呢一邊咧，嗱到翻呢一個路口呢個位置咧。行路嘅話就係100米嚇，其實喺我哋大門口主大門口嗰度出去200米，呢度轉過去咧就係啱先開頭講嘅呢一個銀富市場，所以唔理係我哋坐車定係買嘢住喺呢一套單位都係超級方便嘅嚇。OK， 咁成套單位基本情況就咁多，業主咧係紅本在手嚇，目前咧係成個呢一個10里銀灘可以講下單間仔最平嘅一套，總價只需要13萬6，你就可以擁有一個家。係啦，你冇聽錯，13萬6，睇下有冇中意㗎？如果中意就即時 call 阿鳳嚟現場睇房咯喎，因為真係平靚正嚇。如果錯嘅話就等可能唔知幾時啦。嗱，咁我哋今期嘅話大概就到呢一度，下期再見，拜拜。